好啦，今日去咗小西灣，依家夜晚嘅接近12點。咁啊，有兩位師兄要幫手執電話，咁啊嚟到呢個小西灣嘅碼頭邊，咁啊執翻呢個 iPhone 16啊，咁啊依家準備落水啊。OK。擺隻鞋喺度先。哇，好吉腳，好吉腳。好，着翻對鞋先。哎呀，有啲湧喎，有點兒湧喎。好，睇下要玩幾耐啊？希望3個字秒。每10秒100蚊。啲秒計啊！依家秒計啊。OK， 帶埋支電筒。咁啊，大約應該水溫28度到啦。你照一照啱啱你跌嗰位啊！我基本上都 OK。OK， 揾到啦！哇，好多魚鈎啊，下面。好多靚嘢喎。你攞住部電話先。應該仲用到啊，應該。嗰啲水唔差喎。OK， 擺咗先。我擺喺度啊，你過嚟拎啊。嚇？有啲魚缸咯。沙晒蠔粟喎。
做魚嗰個。哇！石巴咯！OK， 有條班仔熟喎。喂，點啊你落嚟啊？執埋魚。有班仔加數喎。係咯。有隻盲蟹喎。細隻，搞隻。盲蟹喎。你隻自己玩完咯喎，啲錢我走咯。加重咯。我呢條有冇一斤啊？冇一半斤啊呢條。係咯。你揾手捉牛先。係啊。佢戇鳩企喺度俾你捉牛。係啊。咪教，我反教㗎嘛。反教啊！都唔差喎，幾清喎啲水。OK 㗎，OK 㗎。你搞掂嘅話，搞埋啲。OK。放唔放翻佢啊？咁細條，都係養大啲先。似金錢仔啊！呢條咩班呢條？爛尾嘅放生魚嚟，養殖魚苗。咩嚟㗎呢條？青斑嚟嘅，青斑嚟嘅，青斑嚟嘅。青斑嚟嘅？青斑，我覺得你攞翻食啦。咁細條？唔係呢啲好食㗎，呢啲呢個偏好食嘅。有啲湯魚係咪？我識。搞掂佢啦，搞埋佢啦。你話嗰啲杉斑、老虎斑就冇嘅。太細條啦，放咗啦不如。哦，你中意啦，你決定啦。再見啦！唔係沙巴，唔係沙巴都 OK 嘅。唔係沙巴嚟嘅，傻魚啊！青斑 OK 啦，瞓緊覺啊。係啊。應該係大嘢啊！我覺得呢度。有㗎有㗎。係咪人放生喺呢度？我山啱送過呢度。哦。因為我聽到嘣一聲，唔知可能啲魚。哦。啊！送個歐咩啊？執到個靚歐啊！咩歐啊？呢個應該我諗都有10幾20蚊啩。妖！頭先我嗰隻咪就係。嚇真係㗎？係啊！我真係嗰隻咩叫咩叫？哇！屌！又執電話又執歐喎喂！有9隻啊！嚇？頭先真係掛水跌到嘢水睇，我就揾隻鈎諗住拖翻佢個電話上。